咁時下咧就好興去做運動啦。早上去打籃球嗰陣時咧，經過海旁咧，都會見到啲人跑啊，哇重裝備有特製褲啊、特製鞋啊。其實運動對人體個健康嘅重要性都唔需要我去解釋啦。反而咧就係今日想同大家去探討下，究竟做運動嘅前後，我哋營養嘅配合係應該點樣去安排呢？雖然我哋唔係一啲專業嘅運動員，但係都會有一啲咁嘅基本嘅條款去建議翻俾大家運動前後嘅營養補充嘅。好多朋友都會話就係我做運動，我又想練大隻，最重要嘅營養素都係莫過於蛋白質啦。咁但係有陣時咧，我哋就唔係咁認同呢個説法嘅。真正最需要嘅營養去維持一個人運動時嘅耐力各方面肌肉嘅活動能力咧，應該係碳水化合物先真。但係並不代表蛋白質係唔重要喎。如果你想有效咁建立到肌肉嘅話咧，我哋首先會建議喺運動前1個小時至到2個小時咧，去食用一啲咧含豐富嘅蛋白質，而且係好容易消化嘅蛋白質嘅裏邊。咁一啲例子包括譬如話烚蛋或者蛋治或者一盒嘅脫脂奶、低脂奶一杯咁嘅無糖嘅豆漿等等咧，都會係一個提供到好可觀嘅蛋白質俾一個即將要做運動嘅人士啦。咁做完運動，咁我哋又食啲乜嘢咧？可能你做運動做咗9個至1個鐘之後咧，大部分人士都好擔心進食嘅，因為佢哋嘅心態就係話唔得我做完運動即刻食嘢我就會肥其實唔啱嘅。有運動營養學家咧，佢哋提倡到一個 concept 咧，叫做 magic window， 即係一個好特別嘅時限啦。就係當你做完運動30分鐘內去進食一啲富含碳水化合物嘅食物咧，呢個反而係有助你合成肌肉同埋補充翻，因為你剛剛做運動所流失到個肝糖嘅方法嚟嘅。但係大部分人食咗真係肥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做完運動，好熱坐低飲杯嘢先，或者去更衣室沖個涼先，翻屋企嘆下冷氣先，嘆完之後咧，往往都已經過咗個30分鐘嘅 magic window。咁譬如話你做完運動1個鐘之後先去食一啲高澱粉嘅食物咧，因為你嘅新陳代謝已經慢慢回復翻一個正常嘅水平咧，呢啲澱粉好大機會咧都會作儲存之用。所以個關鍵位，蛋白質係重要，碳水化合物係重要。碳水化合物更重要嘅原因就係因為佢會將一啲蛋白質去協助呢啲消化咗嘅氨基酸導入我哋嘅肌肉裏邊，去協助我哋嘅肌肉嘅修補同埋建立嘅。咁往往前後就有一啲嘢去補充啦，但係後咧，我哋係想利用一啲已消化咗嘅蛋白質嘅組成咧，去令到我哋嘅肌肉建立同埋修復咧做得更好嘅。咁坊間有一類型嘅營養輔助品咧，係集合咗一類叫做支鏈嘅氨基酸，咁喺運動界咧就叫 BCAA。呢一類型嘅氨基酸咧就已經係消化咗㗎啦，即係話唔需要通過你嘅消化道去點樣去處理佢就會即刻吸收，從而直接進入我哋嘅肌肉嘅，就唔需要經過我哋嘅肝臟去處理，亦都可以減低咗我哋嘅肝臟嘅負擔。佢直接進入到個肌肉咧，佢就可以將正話因為你做運動咧，嗰條肌肉咧係受損嘅，而家佢撕裂咗啦，你淨係靠呢啲咁嘅支鏈嘅氨基酸咧黐下，即係好似修復緊呢條肌肉纖維咁，咁你啲肌肉咧先會變得更加大隻嘅。你單純性就咁食蛋白質咧，可能嘅效果咧係冇咁有效添。除咗 BCAA 係重要之外咧，喺運動時咧，因為身體裏邊咧係氧化得好快嘅，咁有啲杞子嘅果實嘅萃取物或者一啲粉末咧，係作為一個極高嘅抗氧化嘅來源咧，去協助呢一個 BCAA 咧去運作得好啲啦，去消除啦，因為做運動嗰陣時，我哋身體所產生出嚟嘅氧化物啦，去減少呢啲自由基對我哋身體造成嘅傷害。所以記住
做運動咧適可而止，亦都唔係話越多越好，因為做運動時係會產生一啲對人體有害嘅氧化物。而家我哋就係希望喺膳食裏邊一啲補充品裏邊攞到一啲擁有極高嘅抗氧化能力嘅元素，去中和翻呢啲咁嘅自由基。最尾一樣嘢，亦都係相當之重要嘅，就係運動後嘅電解質嘅補充。我哋做運動嗰陣時，9個至1個鐘係會有大量嘅汗嘅流失。咁如果你舐埋自己個汗咧，你都會見到喂鹹鹹地嘅喎。其實有好多嘅離子嘅電解質，因為咁樣而流失。咁而喺運動後嘅電解質嘅補充咧，會令到一個人咧唔會咁容易脫水啦，唔會咁容易中暑啦，亦都可以回復翻身體裏邊嘅水分嘅平衡，去達至一個整全嘅運動時嘅營養嘅配合嘅一個方案。咁所以記住啦，有3樣嘢喺運動後係非常之重要嘅。大家特別要留意就係坊間有冇呢3種成分啦。第一種就係支鏈嘅氨基酸 BCAA， 第二種就係多樣化嘅抗氧化物，而第3種就係啲電解質去協助運動員去提升佢自己嘅表現啦。